仲誇張過上次咧，我哋去到長沙咧嗰個唔知咩樓嗰度門口咧，一樣係咁多人喺度影相，好多都係沙俄式嘅建築物嚟嘅，唔係蘇俄啊，即係唔係近代啦嚇，係古代啦嚇，大家咁樣。之前咧，其實我都有少少擔心，會過於年輕咧，唔係嘅，亦都有家庭客嘅，都仲未算夠脆先能嗰件，係要脆到好似餅乾咁。尤其呢嚿肥咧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啊！又嚟到晏晝，而家4點半，咁咧又出嚟行下啲旅遊景點啊！頭咧我係坐天鐵嚟嘅，不過喺國內咧就唔會叫天鐵嘅，係叫做呢個應該係2號線嚟嘅。我咧就諗住去前邊一個好有代表性嘅古址嗰度睇下嘅，誰不知咧我掛住喺酒店剪片，係我剪咗朝頭早嗰條片咯。跟住出發啊，睇下喺邊，會唔會好早收工咧？跟住我諗一睇係嘅，唔好意思啊，仲有6分鐘就收工啦。咁其實喺出發之前，我已經知道一定係趕唔切㗎啦嚇。佢話冬天係4點添，夏天係4點半，咁我唔知佢按4點定4點半啦嚇。咁都一場都嚟到啦，咁行下睇下啦嚇。我咁計劃嘅。我而家先嚟睇下先，因為喺酒店過嚟咧30分鐘，連埋行路30分鐘，好快嘅。咁如果係時間可以嘅話，我聽日會再嚟過。咁喺附近行一行，因為等陣嘅行程咧都係喺呢度附近嘅。行下武漢嘅街道啊，呢邊似乎遠離咗啲老城區喎，咁樣賣番薯嘅喎。成架車咁嘅喎，呢度咧就叫做頭道街，咁個地鐵站名咧都叫頭道街嘅。而未到又有件事同大家匯報一下嘅，咁啱先嗰個酒店咧，點解剪片剪晏咗咧？其實我就掛住睇酒店，我又再重新睇嗰啲酒店。我下載咗一個 app 叫做亞朵嘅酒店啊，咁咧佢個地方更好嘅。咁樣我哋已經 book 咗啦。我聽日朝頭早會好早起身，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應該就會退房。退完房咧，喺嗰度擺低行李，先至去遊玩嘅。我哋今日住呢個酒店咧，差唔多400蚊啊，400蚊嗰一檔咧，以嚟到而家為止咧，我覺得啊嚇係住過400蚊呢一檔咧最差嘅，唔好意思啦。400蚊一檔有啲咩啊？福田全季係400幾，有潮州古城啊，同樣都係亞朵。佢呢度咧感覺上係好舊嗰種感覺，會企理過上次喺衡陽，即係嗰晚我哋去到之後，街都冇去，喺間房瞓覺，瞓到第二日嗰個咧，飯都冇食嗰個咧咁嘅。不是太好。既然係咁，點解唔換個咧？咁我換個之後咧，嗰間酒店咧，因為佢都成差唔多500蚊㗎，咁即係新會員有優惠，又係390幾，咁真係就換個酒店啦嚇。試多間酒店睇下。咁同埋幾乎可以肯定嘅就係，我應該係會去岳陽嘅。咁嗰個會留待最後一日再決定，因為我查過啦。喺武漢呢度去岳陽咧，大概個半鐘頭到嘅車程，咁啊再打車去咧就2個鐘頭，咁但係咧每日有好多班車嘅，然之後喺岳陽咧，再嗰個岳陽樓嗰度翻去高鐵站，咁啊坐車走翻廣州，好方便啊，可以翻到去我火車站嗰度都得嘅，咁嗰啲到時再講，因為未訂飛，所以要行下就咁解。我而家感覺自己好似行錯路咯。係啊，不過應該喺前邊往右轉吧，定係左轉咧？
真係唔知。哦嗱，呢度係有寫住嘅，我早咗一個路口轉左啊。嗱，呢度寫住古德寺，咁啊喺呢個公廁隔離兜過去咯。翻呢個酒店啊，點解會訂呢度咧？其實我個諗法咧係我問題嘅，我仲停留喺我上一次嚟武漢嗰種感覺。上一次嚟咧係好現代化嘅，不過當時碧咸仲未退役咯。係啊，睇見對面嗰塊廣告牌仲係賣緊佢對波鞋。退役未咧？我都唔係好知，因為碧咸退咗役之後係曾經仲有一段時間有賣波鞋嘅。我唔知有冇記錯啊。總之就係歐洲杯巴洛迪利咧思考人生嗰個時間咯，應該係我個女08年出世，應該係12年吧。如果我冇記錯就係啊，因為10年係世界盃年㗎嘛，12年係歐洲杯年嚟㗎嘛嚇。大家翻去查資料啦嚇。咁啊過去都12年啊，不知不覺行咗嚟啲橫街窄巷裏邊添。咦，反而呢啲有生活氣息喎。左邊啲人喺度打緊牌啦，右邊就呢啲瓦片屋啦。睇唔到個古德廟，睇到呢啲都唔錯啊。其實我哋嚟旅行就係想睇人哋點樣生活啫嘛。真係可遇不可求。不過呢度咧就唔似話當地人嗰種居住感覺，似係啲外來人喺度居住嗰種感覺嘅。不過真係唔好意思，我水平咧，我冇辦法分辨得到佢哋係咪本地人咯因為如果我哋喺廣州本地人咁，你聽到佢講粵語噶嘛，但係喺呢度我真係唔知佢哋講嘅係老家嘅口音啊，又還是係本地口音咯。我駕車子，你看那小弟弟。真係唔識㗎，我唔知道呢度算唔算老城區，但係嗰種感覺咧都幾城中村嘅感覺㗎。同我12年前嚟嘅，可能我當時係冇經過呢部分啦嚇。完全唔係嗰種味道啊！反而高鐵站一出嚟咧，即係我仲未着衫，我準備換衫之前咧，就覺得啊，就係12年前嗰種味道啦咁。仲有件事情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即係我嚟到而家嘅感覺啫，不包括全部嘅。我發現呢條路咧，除咗的士以外咧，好少綠牌車㗎。呢度有一部，即係私家車啊。的士唔算私家車嘅。咁同廣州嘅比例咧，廣州係多好多㗎。如果講私家車，甚至乎我覺得已經超過一半㗎啦。即係撇除的士喎嚇，呢度又見到一部咯。咁啊，至起碼而家咁樣望埋去咧，呢部唔係嚟嘅，真係綠牌車嘅咧，即係新能源啦嚇，唔夠一半㗎，好似呢一行咁啊，一部都冇㗎。嚟到呢度咧，我可以攞個結論，各位觀眾，如果真係想嚟呢個景點嘅話咧，唔好考慮坐地鐵之後行路過嚟咯嚇。真係想嚟嘅話，打車，一定係打車。啲遊客咧已經睇飽啦，行出嚟啦。咁啊咧，門口呢度仲有巴士、定制公交，究竟去邊嘅咧？喺度招攬緊生意。穿回去10幾分鐘，不想逛，那邊還有1.6塊的小公交，坐2個站也是7點可以到。哦。只要到了第一個地方，你後面漢口江灘。呢個好啊，途經泥黃坡路呢個可以啊。講下呢度先啦，呢度係始建於清朝嘅1877年，門票咧13蚊。嗱，嗰度有寫清場時間1650，咁已經清場中㗎啦嚇。朝頭早8點鐘開門迎客。佢最有趣嘅地方咧，就係裏邊拜佛㗎嘛，係咪先？
即係但係咧有古羅馬建築嘅喎，真係好值得嚟嚇！我聽朝早啲起身。至於呢度咧，我係好想坐呢個巴士嘅，因為去泥黃波路，我呢個有邊嘅巴士啊喺國內咧嗱，我成日講話武漢似廣州就係咁解啦，佢係有邊嘅巴士嚟嘅，即係啦5蚊掃羊城通都係得嘅。咁同埋咧嗱，去泥黃波路嘅話咧，咁啊有咁多種交通工具，但係咧都係會比呢個平嘅，但係時間都唔短，譬如好似呢個咁啊，頂仲要踩單車添，都要32分鐘嘅。因為可以打車去嘅，貴啲咯。選項唔錯啊，坐下都好。因為咧坐巴士遊一個城市咧，先至係感受到佢嗰種獨有嘅魅力嘅。就算係揸車咧，都要20分鐘。我覺得呢5蚊咧係抵使嘅。咁去到嗰度咧，好多人啊，江邊啦，又有博物館啦、江灘啦，各種嘅。好啦，又嚟到旅遊景點，呢架車幾好，真幾好。雖然咧佢嘅價格咧係比普通嘅巴士貴咗3倍，普通嘅巴士係1.6蚊嘅啫，佢咧收5蚊。咁但係咧佢因為沿途啊，佢會經過一啲旅遊景點，係好簡單咁俾你望一望。咁有啲真係望一望就算㗎嘛，大佬啊，即係你唔係走埋睇下嗰條柱點解要用黃色定白色啊？黃色係代表咩？白色代表咩？咁其實唔需要，我哋啲遊客都係見到係啊，佢靚啊咁解嘅啫嘛。嗱，譬如好似我後邊咁啦，呢個應該叫做宋慶齡，呢個宋慶齡漢口舊居紀念館，咁啊唔入得去嘅。咁你門口望一望，哎呦，當時啲建築物係咁嘅，究竟係俄式啊，定係哥德式啊，定係點咧？咁啊〜自己慢慢研究，影張相翻去慢慢睇。二咧就係售票員姐姐咧，佢係會好努力咁同我哋解釋究竟個大概方位係點嘅。咁啊，因為咧呢度附近咧嘅旅遊景點咧後邊，我左手邊指住呢個方位叫做泥黃皮路嗰個字咧，車陂個陂，普通話讀皮膚個皮啊。你行完呢個泥黃皮路之後咧，喺呢度過去，跟住嗰堆人咁樣行，睇唔睇啊？狗狗啊，嗰度過去咧就係江灘嚇，咁啊啲路會開放㗎啦。一直往前行就係我哋酒店個方向，即是步行街嗰個方向。咁咧，我哋就可以開始喺度慢慢睇啦，睇下呢啲歐式嘅建築物。點解我成日話武漢係好似廣州？其實真係有幾個因素嘅。第一個咧，好多面前呢啲歐式嘅建築物啦嚇，呢個此其一。第二咧，做過人哋嘅租界嘅，但係唔係殖民地喎，唔係殖民地喎，唔係殖民地喎，租界。咁第三咧，啲飲食又似啦，又唔係話好中意食辣，又想食又唔係食好得嗰啲咁嘅感覺啦。同埋仲有佢哋呢度咧都係有邊嘅電車㗎，即係上邊有條線嗰種電車，廣州都有㗎嘛，係咪？咁呢度咧就係泥黃皮路街頭博物館。佢嘅意思就係話個博物館咧係喺條街度嘅。咁當時咧，究竟呢個係咩地方嘅租界咧？其實我都係啱先知嘅，原來係沙俄，即係俄國嘅租界嚟嘅。呢邊咧就有咖啡店啦，我哋就一路往前行，慢慢領略下呢啲歷史文化街區嘅感覺咯。究竟同沙面係咪又係好似咧？都係有少少似嘅，好似面前呢啲建築物咁啊。沙面咧就會寫埋係咩建築物咯。呢度仲勁，呢度係食西餐嘅。不過有沙面又係咁上下，同埋呢個燒鰻魚咯，烤鰻魚嘅，
168蚊套餐，有啲咩咧？有燒鰻魚啦、牛肋條啦、五花啦、海草啦，咁啊都好多嘢食喎。對面咧仲勁，仲有順德小館啦、廣式打邊爐啦、宵夜啦，即係食順德菜啦。係我話武漢咧似廣州咧，仲有一樣嘢係好似嘅，係好接受得到外來嘅事物嘅同時咧，又唔會忘記咗自己古老嗰啲東西嘅嚇。明朝啊唔多啦，咁耐世紀啦，晚清咧起碼係有好多留得喺度㗎。不過我哋而家行緊呢條街都係咧，都係清朝建築物，據說係會有好多㗎。咁究竟係咪咧？我唔知啊，去到前面就知嘅。咁另外但係接受新事物係接受到，唔會話嗰啲鬼佬呃你㗎，咁啊唔會嘅嚇。不過我哋見到好多日料店啊、西餐店啊都係啦，好似喺廣州咁坐喺街邊飲嘢啦，哇好孤寒咁收起晒啲凳俾人坐啦，仲有芝麻糊世家添，連個名都一樣嘅。呢度都多酒店嘅喎，呢度又有一間維克多雲享酒店。不過都係呢啲風格，好似我哋住嗰間酒店。呢度仲有餐食添，黑椒牛肉意麵21.9蚊。喺呢度仲揾到呢個添，等我仲以為淨係喺湖南有添，湖北都有嘅。我覺得應該係要飲一杯。會唔會仲喺度影相添？真係唔怕凍。嗱，我咧就買咗啦，咁啊買咗呢度咧先留意到呢個。原來佢哋都有寫㗎，漢口鵝租界巡捕房舊址，咁即係話呢度以前咧就係鵝租界嘅巡捕房咯，即係警察局啦，係啊，我當時嘅相就係咁咯，就係呢個1838年啊，巡捕房啊，應該就係呢個建築物啦吧嚇，我估啊咋嚇，呢度裏邊仲有一坐低喺度慢慢嘆嘅喎。買啲 souvenir 咁樣，又或者呢邊咧仲有雪糕，不過非自助嘅。係呢個啦，呢個咧係必定要打卡嘅地方嚟嘅。啱啱咧就係一個角咁樣睇到間樓㗎啦，好多人喺度影相嘅，知我咧飲緊呢個。仲誇張過上次咧，我哋去到長沙咧嗰個唔知咩樓嗰度門口咧，一樣係咁多人喺度影相。而且而家都仲未天黑，仲要咁喎，條路咧係有車行嘅喎，佢照咁樣企出嚟影嘅喎，好多人咧就幫佢影完相之後即刻執相嘅，係啊，仲要擺部蘋果電腦 MacBook 啊喺度執啊，仲係 MacBook 啊，唔係咩 Air 啊，個靚仔啊執緊相啊，幾勁，幾專業。不過咧，真係險象環生啊！嗰啲車經過你睇，哇！真係要小心啲。頭咧，我終於飲完我杯嘢啦。咁我嘅同事咧亦都查到呢棟屋係咩資料啦。原來啊，佢叫睇唔睇到罷工房址？咁咧文物古蹟喺呢度排到第3名嘅，咁第2名咧就先留我去嗰度咯嚇。咁但係大家睇下第2名同第3名咧差距係好大嘅。咁究竟係咩罷工房址咧？其實就係一個沙皇啊嗰個屋嚟嘅。咁啊呢度係有寫資料嘅嚇，我就唔慢慢讀啦，大家到時自己翻去查資料啦。即是話簡單嚟講咧，就係呢個俄國人的建築物啦，910年落成嘅，時至今日咧就已經變成啲靚女喺度影相嘅好地方咯。係啦，哇！影翻張靚相，離遠睇下都幾好嘅，同埋裏邊有燈嘅，按道理應該入得到去，但係咧冇人入去咯。似似地真係好似沙面嗰啲咁樣咧。嗰啲屋能俾人入去，但係裏邊有燈嘅，但係真係有意義嘅建築物就冇話拆晒佢啦咁嗰種嘅。
有機會嚟睇下都好啊，影張相始終都要嚟過啊嘛。係，所以我話似廣州人咁解。呢個幾搞笑。唉，通常我哋會將呢啲稱之為撈，係啊，大家明㗎啦嚇。呢度仲有一個咁靚嘅餐廳嘅，應該人哋係 book 咗 function 嚟嘅生日㗎喎。哦，簽到啊要。睇完呢間屋之後咧，喺前邊一路往前行，喺前邊咧有條路轉咗，咁啊咧就可以出翻去江邊㗎啦。好方便嘅啫，呢啲全部咧都係用腳就可以行得到嘅啦。度咧好多都係沙俄式嘅建築物嚟嘅，唔係蘇俄啊，即係唔係近代啦嚇，係古代啦嚇，大家咁樣明啦嚇。呢個叫曼陀花園，咁又係好似廣州咁咧，將好多啲舊嘅建築物變成一啲餐廳啊咁咯。韓式料理對面啊又有咖啡。咁啊後邊呢棟啊又似邊度咧？後邊呢個似去到中華廣場對面咧，烈士陵園嗰度咧，咪有一棟屋又係咁樣咯，又係攞啲舊屋，然之後咧嚟做星巴克嘅。錯啦，呢度都係有星巴克嘅。因為呢啲咧攞啲舊屋嚟做星巴克嘅，幾好啊！嗬，真係㗎。我今日飲得太多，真係唔好，好似個老婆瞓唔着咁啊抵，嚟睇下都得啩。咁樣嘅，咁樣嘅佢係有星星嘅。呢啲旅遊景點真係好啊！即係你話，係咪真係咁有歷史文化氣息？我要嚟睇下，跟住個人突然間有晒文化咧，咩啊？梗係唔會啦。但係呢邊咧就係居民生活嘅地方。嗱喺度討論緊點樣放啊，打橫定打棟放。嗰啲同學仔咧就放學，阿爸阿媽接放學。即係呢邊係亂到一團糟，嗰邊咧就喺度嚟影緊相做遊客嘅。其實我好中意咁樣嘅喎。係啊，嗱呢邊喺度影緊相，打晒燈咁，美滿田園啦，幾開心。小朋友咧就放學啊，叔叔阿姨咧就趕住翻屋企煮飯俾個孫啊，咁樣咯，幾好。呢度真係好值得嚟一次，係啊，而且仲又有茶飲啊。如果唔係我咁飽，我會食呢個。我知道幾出名嘅，即係你話當地人係唔會食呢啲嘅嚇。蒸包啊，我好想今晚食蒸包，不過而家仲好飽。等一等先。我哋嗰一輩咧啲思想守舊，其實咧係唔會用粉紅色嚟做婚紗嘅，嚇，梗係白色嘅。唔知大家明唔明背後嘅意義咧？或者人哋係唔出奇咧嚇，其實都好開明嘅，係嘛？而家啲後生嗰個古建築群啊，睇完啦，其實就喺呢條街嘅，好方便，一過馬路就得㗎啦。所以先頭咧用錢坐嗰部車。導遊姐姐啊，都唔知算導遊姐姐啊，售票員姐姐教係真係抵使嘅嗰啲錢。行遠咗都唔知啦。咁啊呢度行出去咧就係江灘嚟㗎啦。江灘冇錯。咁啊可以睇到好靚嘅長江景色嘅。咁究竟係咪咧？應該係嘅。至少呢一段啊長江咧係闊過珠江好多倍嘅。咁包括上次我哋經過雙江都係，其實珠江其實係會相對比較窄，又或者可能係一路因為佢沖積平原啊，以前可能會好闊嘅但係慢慢沖積之後咧就變到越嚟越窄，就係對比咧呢度就闊好多嘅。啱先導遊姐姐仲話咧喺呢度係可以行過去坐輪渡過對面㗎，
咁我12年之前咧曾經試過一次，都係好震撼畫面嚟嘅。據說夜晚8點鐘就係最尾一班船，當時咧仲未有滴車啊，又或者地鐵都未喺對面可以見到過嚟，幾麻煩㗎。當時過到去對面要翻嚟嘅話，我唔記得坐巴士打的士啊。今日我想嘗試一下，又係坐過去對面江，咁啊簡單睇一睇個江面夜景，咁然之後咧就翻過去酒店附近嗰度食晚飯咯。對面現代化好多，你睇下嗰啲高樓大廈，你可以理解得到就係呢邊咧就古舊嘅建築物，對面咧就係新起嘅城市，即係譬如好似我哋廣州珠江新城啊嗰啲咁嘅，確實係有幾分似啊，但係就會再闊啲嘅佢嘅江面。廣州珠江新城咧就江面啊冇咁闊嘅，哇真係好闊同埋好靜咯，係乜嘢聲都冇嘅。咁但係有人嘅喎，係咁樣嘅喎，即係唔似我哋廣州，因為廣州即係條江面咧太窄啦。咁佢呢度係真係多過江咧，係多過廣州好多㗎。廣州係可以睇到對面好近㗎嘛。你如果對面企個人咧，你眼力好啲係睇到對面嗰個人係邊個嚟㗎嘛。呢度係根本冇乜可能嘅。咁啊前邊就係碼頭。呢邊係碼頭咧，問題又嚟啦！依家咧我咧先頭所講話想輪渡過去對面啦，但係我搜索過啦，即係嗰啲好平價嗰啲輪渡咧係好遠嘅，1.3公里，要行超過30分鐘。咁我覺得就不必啦，或者留翻聽晚。咁啊前邊呢個咧都要行10分鐘。咁樣啱啱行10分鐘，我唔行啦。到時扭親隻腳咪仲弊，又或者跌咗落去游水叻都唔係啦。咁原來就係咁嘅啫，大家就知道啦。咁換而言之咧，如果你真係好中意坐輪渡碼頭咧，首先第一件事要搞清楚先，個碼頭究竟喺邊咧？咁啊，第二就係應該係一個叫做武漢關碼頭啊，1.3公里。咁咧喺嗰度打車過去。我建議係咁嘅，嚟咧我就會往我酒店行翻過去，睇下有幾遠先。都唔近喎，36分鐘喎。至咧公共交通工具咧都要27分鐘，其實即係換言之時間係冇慳過嘅，只不過咧就唔使行得咁辛苦咁解。咁點辦咧？咁啊行下啦嚇。咁啊我慢慢行翻去啦，我唔一路行一路講啊。又或者行嘅路上有咩得意嘅嘢再同大家講，因為而家其實都只不過6點鐘啫。咁我行過去當消化下，消化完翻到去酒店擺低少少就落樓下步行街睇下有咩食咁咯，好冇？哇！咧我都心急，冇留意到呢個。原來啊個公園呢個入口啊係有寫嗰啲介紹㗎，去到每一個地方咧係有啲咩睇㗎，又有游泳池咁嘅喎。咁同埋咧有好多門啊嗱，黃埔門啦、永清門啦、長春門啦、三陽門啦。我哋呢個咧係喺呢個叫做洞庭門呢度嘅。咁再行前少少咧就係粵漢碼頭嘅啦，蔡鍔路啊，下邊都有寫得清清楚楚。係一個唔死心嘅人嚟嘅嚇。咁咧，就算我今日坐唔到，我都要嚟睇下。呢個咧就係我去遊玩嘅宗旨嚟嘅。就算我今次嚟武漢，我坐唔到輪渡啦，過唔到江啦，我都要嚟睇下嘅。喂，如果係有咁，我會坐嘅嚇。因為咧坐完過對面之後咧，翻嚟其實唔係好麻煩嘅啫嚇。睇下先，佢係分咗幾種嘅。第一個咧就睇 show，80蚊。咁啊呢啲咧好多人都係掂行掂過唔理㗎啦。咁我咧係想坐輪渡，即係都有1蚊半咁啊過江嗰種。我估應該係前邊呢度，我去望一望先。都係嗰句，就算唔坐都好，我都要睇下啊！走啦，我都要喺度睇下嘅。應該冇錯啦，就係呢度啦。非常幸運地咧，其實用我哋嘅羊城通係可以入得到站㗎，1蚊3，上邊呢度有個標誌就得㗎啦，係咪？嗱，入到得到啦，1蚊3咁啊，冇又唔錯啦，係咪？過咗去再講啦。係啊，有件事都唔記得同大家講啦。
香港觀眾應該用唔到㗎啦嚇。大家見到我手機啱先咁樣拍過咧，其實羊城通咧係可以擺落蘋果手機度㗎。咁直接標就得啦。我嚟到武漢，我一次飛都未買過，又完成到一個願望啦。咁我哋會坐呢班船過對面江嘅。先頭咧，我係坐巴士過嚟㗎。咁我預計到大概嗰個位置咧，就係呢度。如果翻到酒店行30分鐘落巴士啊嚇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度係坐船嘅，咁啊得過嚟試下咯。一路行應該就可以啦吧？應該就係前邊呢艘船啦吧？哦，原來係咁，大家喺呢度等船。嗱，啲船咧，等陣就喺呢度過嚟嘅。呢個應該係落船嘅口。如果係普通嘅客人咧，即係呢啲係當地人啦，我估㗎咋，佢都睇好多次嘅就唔睇㗎啦。行人登船口，同埋呢度係可以行人都喺度登船嘅，電動車、自行車都得嘅，幾好啊嚇！行下行下，咪揾到啲旅遊景點出嚟咯。不過相信都仲要等一段時間，因為都見唔到有船翻過嚟。咧都上咗嚟船啦，咁咧當地人咧就不為所動喺樓下等啦。遊客咧即係好似我咁，其實都好正常啦，就全部圍晒上嚟，就睇你睇江景、吹江風啦。就12年前我嚟過一次咧，當時啊坐嗰個船咧都仲係半露天㗎，係吹到個頭咧凍嗰種㗎。咁啊到而家咧就梗係冇可能啦嚇，大家都作為遊客，梗係好殷切咁可以喺度睇下江景啦。咁啊呢個位其實都可以嘅。呢度咧仲係一個影相嘅打卡嘅好地方嚟嘅，啱啱落船呢度啊，可以咁靚影翻過去長江大橋，武漢長江大橋。咁接落嚟咧，我哋要翻酒店，其實都唔係好啱嘅，而家都係7點鐘啫，冇睇個天咁黑。咁有兩個方案，第一個我行路去坐地鐵，第二個就打車。咁行路坐地鐵咧就咩都睇唔到，今朝已經坐過一次，但係平。咁如果係坐打車咧就20蚊嚇，望多眼啦。不過唔緊要，聽朝我會再嚟多一次。聽朝咧喺酒店附近食完早餐咧，我就會去黃鶴樓。黃鶴樓咧，我係選擇會打車嘅。咁依家跟住大部隊行啦，跟住大部隊行，其實上到去都冇乜嘢食㗎。咁同埋咧，我先頭聽到好多人都話其實係即場就要坐翻船過去。不過我嫌坐船咧太耐啦，都係算啦嚇。話咁快我又嚟到另外一個區域，都幾熱鬧㗎噃嚇，又有餐廳，又這樣那樣㗎噃，又有巴士㗎噃。咁其實咧，沿住呢個方向行過去咧，已經係黃鶴樓㗎啦，據說。咁我而家確實有少少肚餓啦，咁我就決定都係打車啦嚇。同埋對面咧仲有便利店啦，就叫做中華路1號碼頭。各位觀眾時間充裕又唔想好似我咁樣窮遊嘅話咧，就可以選擇坐呢啲慢慢遊啦，即係睇得清清楚楚。先頭嗰啲咧就封住睇唔到，不過120蚊一位嚇，咁就係啦。咁睇得好足嘅呢啲，而且船上係會有人介紹嘅咁咯。爭住俾錢添埋，一對情侶都仲要咁有趣嘅咧。翻到嚟酒店附近咁咧，我係要揾啲嘢食嘅。呢個辣嘅不必辣，呢個係食咩嘅咧？呢個東北菜嚟嘅。先頭坐車咧經過咧，見到前邊好似幾熱，
過去睇埋佢先。我就係前邊呢度啦，好似有個夜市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先頭簡單咁望咗一眼呢啲嘢好似又唔係好啱食。咁點都好，睇咗再講。咁樣嘅喎，擺晒啲衫，我賣衫嘅。呢邊咧就係賣冰糖葫蘆啊。係咁樣嘅，佢係啲夜市咁咯，係都幾長嘅喎又嚇。咁大家如果對呢一種東西好感興趣咧，可以嚟行下嘅，夠光猛啊嘛嚇！你嚟人哋嘅城市都係睇下人哋當地點生活嘅啫嚇。衫咁啊50蚊一件啦，50蚊一件啦，同埋45蚊一件嘅，或者不買勿動啦。呢度又有啲39蚊一件啦，好多毛毛鞋咧，咁長嘅喎嗬。但係咧，佢哋好似冇乜賣嗰啲小食嘅咧。前邊好似有，咁啊行埋再講啦。到呢個奢侈品咧，其實我個酒店咧就喺呢度後邊嘅啫。嗱，呢度咁樣一望上去就係我住嗰個酒店。原來咧酒店下邊就係咁樣嘅夜市咯。咁啊好處係咩咧？佢哋即使係有夜市都會咧，唔會喺度開到嗰啲音箱喺度揈咁啊，基本上唔睇啦嚇，全部都係賣衫嘅。餓到非常，我要快啲揾個地方食嘢先。呢度入去就係我嘅酒店。我記得前邊係有條步行街，即係嗰啲全國都一樣嗰種咧。今日嘅影片播緊嘅時候咧，有位觀眾喺度講啊，嗰啲步行街全國都一樣，唔係佢係講全個灣區都一樣，唔好意思，係全國都一樣嘅。咁睇你點睇啦嚇，去到街行下啲當地人熱鬧嘅地方嘅係咪？講多一次啦，係全國都一樣嘅，唔好意思啦嚇。頭下午嘅時候，我經過呢度見到有個燒烤檔。而家開工啦！新疆麵呢個燒烤檔就喺呢度啦。咁啊坐入去裏邊食就切肉嘅咯。或者呢個公安嗱，呢個公安咧就唔係你哋香港觀眾所知嗰個公安啊嚇，係一個地名嚟啊。公安牛肉魚雜館，只不過咧又翻嚟全國一樣嘅步行街啊。咁呢度有少少唔同嘅就係多啲走鬼檔咯嚇。熱乾麵、炸醬麵。肉蛋漢堡都係有嘅。呢邊咧就係其實就係我中午食飯嗰度啦。上邊原來仲有火鍋店嘅。不過咧，即係都係嗰句啦。我真係覺得好奇怪，唔知點解佢哋唔開冷氣。呢度算光猛。先頭我經過，哇！即係好似唔捨得開燈咁嘅喎。步行街梗係開燈啦嚇。呢邊係賣包師傅啦，全國都會有個包師傅啦。上邊係肥蝦莊啦，呢啲唔啱我。呢邊就賣衫㗎啦，同埋咧有個地方佢哋管理得不是太好啊，同長沙一樣啊。佢雖然佈置咗啲地方咧係啲電動自行車唔入到，但係其實咧係自出自入㗎嚇。廣東人嘅話嚟講就叫冇掩雞籠。咧喺度行嘅時候咧，盡量咧行翻過嚟右邊呢度呢啲，因為右邊呢度咧個笪地咧係凹凹凸凸嘅，佢哋踩電動自行車係唔會入嚟嘅。呢度仲有個俄羅斯貨喺度賣喎嚇，或者武漢特產啦。咁同埋大家喺度行嘅時候咧，小心啊！有好多人向你兜售一啲東西，其實我未俾人兜售過，但我見佢兜售其他人。咁啊，大家一定要留意啊嚇，因為你唔識聽咁，然之後以為人哋送啲咩禮品俾你咁，其實呢個世界係冇咁大隻蛤乸隨街跳㗎嚇，一定要注意。大家有冇一種感覺咧？我就有嘅。你難免攞佢嚟同長沙比，因為兩個城市真係好近。咁咧感覺上咧，長沙嗰條步行街咧係會熱鬧啲嘅，嗰啲人係會瘋狂啲㗎。咁啊，即係長沙果然係唔同㗎嚇。嗰啲人咧係冇咁內斂㗎。嗰啲人咧係會着到，即係你係會想像到咧，佢如果係外國人咧，就好似南美嗰啲咁咧，喺條街度跳舞嗰種㗎。呢邊咧，大家都係嚟啊買下嘢食啊，行下睇啊咁咯。前邊呢度仲有個咁大個商場喎。到呢度又有啲夜市啦，又係咁樣擺晒喺路邊。咁嚟賣嘅喎，同埋呢度有個美食娛樂廣場啊，有個串大排檔。其實咧，我睇啱後邊嗰間，不過執咗笠啦，唔知點解啊嚇。咁我會喺度解決。其實我係好想食一個燒烤嘅，
但係我要裏邊夠光猛嘅咯。火鍋、牛火鍋嗰啲我就未必啦。呢度又有老火鍋，呢好似仲好熱鬧添。咁我一於行埋過去嚇，睇埋佢有冇嘢食。嚟到呢度咧，後邊有個叫半記烤肉，好似幾好喎。就係呢度咧，坐滿人咁噶噃，門口仲要等位添啊！咁緊張，試試佢啦，不如。仲勁，仲有個新疆羊肉串添。不過咧，我中意食新疆羊肉串，但係我唔係好中意佢哋咧喺裏邊唱晒歌咁，因為出唔到街，全部呢度就係江漢一路啦。啱定呢度啦，原來係咁嘅，呢種類似韓式燒烤個盤，佢就唔係直接明火燒嘅，同隔離嘅妹妹係坐得好近嘅，係睇到佢哋食咩，會點個單點定套餐咧？佢呢個係套餐就有呢啲咯，五花肉雞翼、大魷魚我唔啱，其他都 OK。咁如果係點套餐咧，就掃呢個碼咯。後邊嗰啲都唔啱㗎，太多啦。啲妹妹真係好食得嘅，佢哋仲喺度講緊話要點多一盤添。我咧決定單點，單點就咁嘅。哦，佢呢個叫半記漢派烤肉。咦，我中意呢啲，係啊，齊蝦耳辣條肉，呢個我中意嘅，唔得嘅，或者呢個辣椒不必了，菇拼盤、辣雞翼、酸梅小番茄、蝦心，跟住仲有個和牛韓，佢係咪打錯字咧？韓胸牛上腦。草本牛肉咁選擇都幾多喎？豬五花呢個係彩椒肥牛，即係辣㗎啦。烏冬麵、醬香五花肉，我覺得應該要再點一個。微辣，我諗應該差唔多啦吧。仲有哇，鵝肝都有啊，黃油菠蘿啊，呢個都試下啦，不如。雞髀肉、鳳梨牛肋條，幾多選擇喎！之外咧，仲有一啲小麥汁啦，小麥汁我不必啦嚇。你有從小飲到大嘅啦，又或者呢個大家呢一樣要注意啊。其實呢個咧，佢有工廠喺武漢嘅。我點咗呢啲嘢，2份肉，1份生菜，1份黃油菠蘿，仲有個汽水，咪就係咁啦。呢個得意喎，佢係咁樣版嘅可樂嚟嘅喎，好懷舊喎。上面嘅過染呢度咧，唔係嗰種環保過染嚟嘅，好多年未飲過呢啲版本㗎啦。全餐咧就擺啲炭喺下邊，跟住擺一張紙，咁就唔會黐底啦應該。咧入嚟之前咧，其實我都有少少擔心，會唔會過於年輕咧？唔係嘅，亦都有家庭客嘅。不過有趣嘅咧，係同其他大排檔一樣，佢堅持用翻呢一種一次性嘅餐具，會唔會辣燶嘅咧？呢個時候係咪已經可以開始處理啲肉類咧？擺住水先，同埋咧，佢哋係有工作人員幫忙嘅。啲工作人員見到你處理得唔啱咧，佢係會過嚟干預嘅，唔係幫忙嘅。呢盤就係嗰盤肉啦。咁佢份量又唔算話勁多，但係價錢又唔算勁貴咯。唔知我咁樣烤啱唔啱？我決定全部擺晒上去呢啲係。呢個盤咧係斜斜地嘅，嗰啲油咧就會滴晒落嚟呢度咯，咁就唔需要擔心話好油膩嘅啦。已經有一段時間咧，我好中意食呢啲烤五花肉嘅，即係韓式料理嘅。咁咧我係中意煮到好乾嘅，即係好脆嘅。咁辣嘅咧又第一次試，但係以往咧都係啲店員哥哥幫手處理㗎。咁我到依家咧，店員哥哥都仲會過嚟干預，咁我諗應該處理得應該係冇錯吧。
間肥呢嚿咧，應該係要令到佢冇咁肥嘅。我唔中意太肥嘅。呢嚿咧就接近啦，開始。咁有啲食法咧，如果係太大條咧，要剪開嘅咯。但我就唔係太喜歡咁嘅，咁啊睇情況啦。哇！呢嚿開始得啦。食韓式料理咧，生菜好緊要嘅。咁佢呢度都算俾得多㗎。當然咧要另外俾錢㗎嚇。咁啊好多免費嗰啲咧，佢就係擺低少少咁啊，你任加㗎咁。但其實好多時候咧，你叫得嚟咧都食晒啦，係咪？咁啊，我覺得反而有時候俾錢仲好，而且佢都唔算太離譜。生菜咧7蚊，算係咁啦嚇。有啲部位應該都可以嚟㗎。哇！呢嚿唔知得未咧？個食法就係咁咯，咁啊擺落去，跟住包起佢，就等落口。佢細細嚿咁樣擠落去咁就係㗎啦。咁啊點啲醬汁咁啊，都仲未算夠脆先能嗰件，係要脆到好似餅乾咁樣。尤其呢嚿肥咧，呢嚿接近啦，一夾起身咧有少硬咧。你就知道，差唔多咯喎，係咪？同埋啲油咧，嗱咁佢喺度定咗佢出嚟，試下先。呢件，喺呢度呢後生都幾幸福。嗱呢啲咧就係烤好嘅，哇，無與倫比，我只能咁形容，甚至乎比我以前食嗰啲仲好嘅。全部都係我自己烤嘅。每一面都得要烤啊。这个等黄油先化了之後，就翻面就行了。哦，好的。靚仔幫手係唔同嘅。靚仔咧就話翻面。再烤一會兒就可以吃了。喺師傅協助之下咧，呢個菠蘿終於烤好啦。咁咧，我夾咗嚿喺度，試下咩味啫？哇，爆汁咁嘅喎！佢係甜嘅，係好食嘅，但我食唔到有牛油味咯。係啊，最後咧，今日就以呢個烤牛肋條嚟結束啦。呢啲應該好快就熟㗎啦，要好懂得控制火候先得。至於呢個咧，我可以保證一定食唔晒，或者留待最後咧。牛肋條咧，其實已經俾我食過一輪，因為牛肉唔敢太燶啊，所以咧其實都係先頭嗰個豬五花好食咯，好似呢個貴啲。